觀塘車站係停新界方向嗰度。係新界方。咁我一定要留喺度㗎，邊度？喂，幫我拎住。我企喺隔離。一個行李架㗎黐。喂，咁點解唔擺行李架咧？你個袋？我就叫你幫我擺呢度咯。你自己記得攞就得咯。得啦。拎自己啦。幫呢一半。黐線！幫我要埋呢一半啦，唔該晒。喂。鹽心有先。好。點解我諗起呢啲位咧，應該諗到 ETS2咧？嚇？我先拉完嗰個雙鐵版嘅呢啲雙節38噸嘅鋼管嚟嘅。其實正常你就唔會突然間跌嘅咯，驚驚地。咁你咪驚驚地咪自己驚咯。我先賠喎呢間。今日啲錢應該都係休多過行嘅。
都係覺得落去都係未落，跟住落鐵路而家幾多分啊？ 36。36。ASCC 喎，咩啊？啱啱對咗個 ASCC 喎，見到咩36、39嗰班你講唔到，應該爭2分。除非佢而家 E.T. 講係40會衝過去有機會。你都話佢話我聽，咪轉車站咯。我都係睇 PPI 啦。咁你會頭先交會塞車㗎嘛？呢個唔覺㗎嘛？你出去一定係63X或者50㗎啦。冇喎，如果兩架都冇就真係鐵走㗎啦。兩個都冇真係鐵走啊！咦？13分鐘走咗啦已經，車都走埋其實。我叫你睇嗰個50。呢架而家加13隻零機，15字嘅就喺呢度。後尾有計先通嘅嚟報告啦，呢日都覺得算啦。你話你後面嗰架頂巴，啱嚟你個重冇影咗你個樣㗎先。呢隻長巴個網真係好核突咯，你知唔知影咗你個樣？一定冇㗎，我知㗎。我試下幫你打格仔啊！你咁靚仔，走，格仔啫嘛。你靚仔啊嘛！呢個就我靚仔啫，開國啊嘛！呢個就我妹嗰啲考唔出嚟，始終你考唔到呢啲學啊。咩啊？0940嘅城？0940藝城，我應該早收鬼嚟㗎，早收。應該好似上次星期六咁，我哋上次係咪都？你而家開 E.T. 睇下咪知咯。0940藝城而家都落到黃大仙啦，少少。唔使翻回程有冇機？唔係啊，我想睇下應該我落去轉鐵會唔會搭40分鐘啫？咁夠錢？喂！啊！我嗰度過42度，俾唔起。轉鐵邊個俾唔起啊？我窮啊嘛，你唔知我窮。點解你唔錄下紅機咧？唔中意。唔想。真係覺得同佢咁講我通常就冇嘢做咪錄下咯。我中意。但係如果係咩動物園嗰啲，我就唔會錄嘅。正經啲享受車程。即係係咯，我通常搭咩就係車程多。雖然你唔會食錢俾㗎啦，錄唔到唔會㗎。即係似我，即係冇大交咁樣。錄到係咪嗰個叫做咩嘅？九巴黎廠總部。6樓歡迎。但係嗰個上2樓嘅係咪？唔係啊，呢個九巴黎廠6樓係大家都去得嘅。係唔知咩商鋪。咦？咁又唔知。租個商。係我有啲想上6樓睇㗎。呢個好似講普通話，好似有啲冇喺度。可以㗎。唔係好多嘅，我就攞嚟睇緊嗰啲鋪，我想上6樓。我上過。我要上呢個6樓，好似係6樓下邊係租過俾人㗎嘛。哦。係咯。你係咪美麗到落？唔係啊，我轉車就落啊，邊落鐵？點解？我落鐵。落鐵唔夠63咩？都趕唔切，我又唔覺得鐵會快過63，如果等得成10點鐘。鐵都唔會，你鐵你都要計下落油麻地都要
價幾分啦。轉俾段時間，其實咧，你美麗條轉鐵都快啲，你呢度攞去轉鐵要行一段路。行到前多，我咪好似啲遠。如果我落物比較，都唔會爭得好遠。都唔收遠。嗰個咪係嗰個關景別搭嘅，入邊站係啊，呢個站入邊南秀道嗰個，呢個邊站係出嚟嘅係啊，即係唔會兜翻過去嘅。會啊。唔係我兜翻入去，但係你要俾錢。兜翻入去。係啊。咩嚟啊？真係咧？邊度啊？飛落去我直收開兜入去歐美觀塘係咪因為？其實都可以咁玩。睇下佢識唔識行咯。識啊，好快嘅。順下速度，有冇試食？有咪荔枝角巴種嗰堆咯。嗰陣。6號啊，9045嘅，而家點啊？而家43 11.904。本班車已經到達喜富美麗道。